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咧有啲特別嘅產品嚟，咁大家都可以討論下咧呢件產品喎。咁點解咁特別咧？今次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咧，即係好似 notebook 咁嘅嘢。咁呢部機咧就叫 Chromebook 啊，咁係一部14寸 mon 嘅一部類似 notebook 嘅電腦嘅物體，咁但係佢哋就冇 CPU、冇 RAM、冇儲存，咁啊就係得電池嘅，同埋 keyboard 啦、touchpad 啦、mon 啊，咁佢點咩用嘅咧？咁啊，其實佢主打咧就係將你現有嘅手機啦，或者 mini PC 啦，甚至乎有啲嘅樹莓派啦，或者係一啲嘅唔同嘅 device 咧，變為一部14寸類似筆電咁嘅 notebook 啊。咁啊，好即係叫做好特別嘅一件產品啊嚇。咁開始入邊之前嘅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 channel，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嘅，有乜意見咧？有嘅即係產品咧都可以隨便一齊留言一齊傾下喎。咁呢部機咧，其實本身咧真係好似一部 notebook 啊，咁同大家開箱咗先，咁先至慢慢再講啦。咁佢個外觀咧就銀灰色嘅，類似啲即係平時啲 notebook 啦，銀色啊灰色嗰啲物體啦。咁口部咧就類似咧，即係 Apple 嗰啲 Air 系列咁嘅。咁佢一個內置電池啦，就係咧，另外咧就係有個 DC input 啦，就係12W嘅。咁大家會見到其實都好簡單嘅，即係一隻火牛啦。咁呢個因為咧試用嘅版本啦，所以呢個兩腳。咁到時咧跟翻咧，如果大家香港買嘅話，就會跟翻三腳嘅。咁一個3.5嘅 DC 頭啦，咁另外咧就有份說明書啦，咁講翻呢啲 spec 啦，咁咧都同大家講一講呢啲 spec 㗎。咁一陣間再讀一讀啦。咁而家就睇翻啲基本嘢先。咁因為咧其實除咗個說明書之外啦，咁其實都簡單嘅，相對簡單嘅，所以個說明書有用有用啦。咁但係其實都相對冇乜嘢好搞啊。咁另外一條咧就 Type A 去 Type A 嘅 USB 線啦。咁一條咧就係 HDMI 大細頭嘅線啦，即係呢個 A 頭去 mini 頭嘅。咁另外一條咧一線通嘅 USB-C 頭啦。咁如果大家插一啲 C 頭嘅手機啦，或者 mini PC 嘅話，就呢條線就啱用啦。咁頭先咧就係因為未同大家講 spec 啊嘛，咁同大家講個 spec 先。咁本身咧因為佢14寸啦，咁佢芒咧就 IPS 嘅，咁解像度1920x1080 HD 嘅，咁呢個更新率就60 Hz 啦，亮度300 nit，咁16:9嘅，堅持500 mAh，咁亦都係咧即係佢嘅機身咧都係咧用膠咧即係嚟做嘅，咁唔係金屬嘅。咁另外重量1153克，咁另外咧即係佢支援系統其實都係支援翻咧，大家如果插 USB-C 一線通嘅話，就可以用得到咧所有 function 嘅啦。咁如果唔係咧，插 HDMI 都可以嘅，咁當係一個14寸 mon 用啦。咁其實佢連接方法咧都好簡單啊，咁主要咧都係靠一條 Type C 線嘅，咁叫全功能線嘅，咁有齊晒嘢，咁一線通咧俗稱叫。咁本身咧就插咗一條線落去嗰個嘅機身度啦，亦都插翻喺你嘅電話啦或者 mini PC 上面咧，咁即刻會有畫面噶啦。咁鍵盤啦，佢嘅中版啦，全部都係可以用得到嘅。咁記得啦，就係唔好用錯線啊！如果用咗普通即係冇一線通嘅話咧，咁就會冇畫面。亦都係咧留意翻咧佢嘅右邊嘅一線通嘅 Type C， 左邊嘅 Type C 咧係充電位嚟，咁大家要留意翻，唔好插錯啊，因為實冇畫面嘅。咁但係只要你即係插得啱線啦，亦都係支援嘅裝置嘅話咧，例如好似我咧就試咗部咧即係 Android 手機啦，咁就可以用到咧就係佢嗰個嘅電腦模式，咁變咗就好似普通 notebook 咁樣用，咁非常之方便。亦都係如果大家而家好興咧用 mini PC 嘅話，亦都插翻 mini PC 咧就可以當係一個 notebook 用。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你要支援嘅。咁例如咧，即係譬如我自己用部 iPhone 16 Pro Max 嘅話咧，咁佢只係得即係一個嘅叫即係鏡像模式啦。咁亦都係咧只可以投入嗰個14寸 mon 度嘅。咁大家就留意翻啦 ，keyboard 都用到嘅。咁但係 touchpad 就暫時咧，如果喺我16 Pro Max 就未用到住。咁大家要留意翻呢樣嘢啦。咁如果其實大家有其他譬如鼠標啦、Switch 啦、PS5 啦，咁其實都支援嘅，即係支援如果係支援一線通啦，當然可以用得翻其他 keyboard mouse，即係 touchpad 啦。咁如果你話 HDMI 亦都可以 HDMI in 咧，咁做翻嗰個嘅即係畫面嘅模式嘅，即係譬如你打機淨 HDMI 嘅都係可以。咁呢個用翻個14寸嘅 mon 嘅。咁其實呢隻機咧入邊嗰個5000mAh咧，咁大約咧即係我自己17咧可以用到1至2個鐘頭。咁視乎翻咧你要即係可能你嘅光度啦，例如你要做緊啲乜嘢啦。咁其實咧都一般嚟講咧，即係如果電池唔夠咧，其實你普通用翻即係佢個火牛咧就可以充翻電啦。當然係。咁但係咧即係佢即係如果
頭啊，因為係 DC 頭咧。咁如果大家即係覺得麻煩啦，咁其實可以咧就買翻一個 Type C 轉呢個 DC 頭嘅。咁啊當然就呢個就會方便過咧，要帶佢隻火牛出街啦。咁啊亦都可以啊用翻啲尿袋咧就去到幫佢充電嘅。咁如果要講咧 touchpad 嘅手感咧，即係類似咧，大家如果買過一啲 iPad 啦嘅一啲嘅連埋 keyboard touchpad 咧，就類似係咁嘅手感嘅。咁亦都係當然咧，即係佢個範圍都比較大嘅，唔似一般平時嗰啲 iPad 套咁咧，即係咁細啦。咁亦都係好大，咁亦都係咧，即係行程都係差唔多。咁 keyboard 嘅行程都係嘅，即係都係比較厚少少啦，就唔係太薄身嘅。咁但係咧，你話觸感得唔得咧？咁其實都正常嘅。咁但係你話咧要好靚嘅 keyboard 咁嘅質感咧，就當然唔會啦。咁都係價錢啦，又或者佢咧即係個定位都唔係一啲即係所謂嘅靚 keyboard 啊嘛。咁講翻咧，即係其實呢隻機咧最大賣點當然係一線通啦，即係一條線搞掂晒。咁亦都有翻晒即係 keyboard 啦、touchpad 啦、mon 啦。咁譬如一啲即係 mini PC 啦，咁啊或者一啲咧即係電話咧，其實可以令到佢變成一部好似電腦咁嘅嘢。咁價錢咧都唔算係太貴嘅。咁但係你亦都唔可以直接攞嚟取代 notebook啦，因為始終佢唔可以獨立去使用噶嘛，因為佢始終都係一個冇運算啦，即係冇 CPU 啦、冇 RAM 啦嘅嘢嚟噶嘛。咁你要靠你個電話啦，又或者其他 mini PC 咧去做到佢可以用得到嘅。咁但係話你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即係有一部好好嘅手機，咁你想一部機做晒，或者一部 mini PC 你想即係簡單啲有個即係好似 notebook 嘅位用，咁又可以即係其他裝置用到嘅，即係你知啦，買部 notebook 翻嚟。咁有啲人就唔係好中意 notebook 噶嘛，咁係因為例如佢 HDMI 係 output，你又唔可以插譬如其他裝置啦，譬如係電話啦或者遊戲機啦上去用嘅，咁呢個咧就可能你會考慮呢個裝置啦。咁但係話你純粹話想當係一部 notebook 用咧，咁你就要考慮翻你會唔會插落去咧你個電話度使用啦。咁啊呢啲咧就比較啱啲咧，想即係簡單啲一部電話做晒，咁啊有啲流動嘢啊展覽啊，即係你又唔想用個錢嚟買部 notebook，咁啊一部電話做晒咧就 present 咁啦，咁都我覺得還算 OK 嘅。咁啊你都可以諗一諗，究竟咧呢一樣嘢啱唔啱你啦？咁總括嚟講啦，即係本身呢個就係針對即係好中意啊，即係一部機做晒嘅人啦，又或者用 mini PC 嘅人啦。咁啊，即係好似咧，即係一啲空間唔夠啦，咁你又想擺 mini PC，但係你只係擺 mini PC，你又要買 mon 啦、買 keyboard、買 mouse 啦。咁當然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好嘅方法去即係變成 mini PC 變成一部好似 notebook 咁嘅嘢啦。咁但係當然呢個都係睇個人啦，即係有啲人覺得我買咗 mini PC，我就係中意買 mon、買 keyboard、買 mouse 嘅，咁當然係可以啦。咁但係如果你想揾一個 all-in-one 有晒 mon 有晒 keyboard 有晒 touchpad 嘅話咧，咁呢個咧係其中一個可以考慮嘅裝置嚟嘅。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下面嘅條 link，咁 description 條 link 可以撳入去望下啦。咁啊，大家睇下咧，即係覺得個價錢 O 唔 OK 啦。咁啊，如果大家即係當然啦，就可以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呢片 share 片。咁啊，記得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呢個產品，或者傾下你片啦。我哋下一次再揾更多新嘅得意嘅嘢同大家講下啦。下次再見，拜拜。